通知廚房。Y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大家有冇試過食剩啲燒肉放喺雪櫃唔知做咩好呢？有就啱啦，我今日就用食剩嘅燒肉嚟整一個非常之惹味嘅枝竹火腩煲。食剩嘅燒肉咧就唔需要處理佢嘅，所以第一件事咧我哋要浸泡啲枝竹先。啲乾嘅枝竹我哋第一件事將佢拍斷佢，去到手指一般嘅長度左右，然之後就放喺啲暖水度浸佢大概2至3個鐘頭，然後我哋將佢洗乾淨，揸乾入面嘅水，放埋一邊備用。另外我會加啲冬菇落呢個煲度嘅，當然你嫌煩可以唔加都得。冬菇當然第一件事就要浸發咗佢先啦。至於點樣處理同埋調味，可以參考翻我之前拍過嘅一條短片。喺呢個短片嘅煙火度呢，就會有呢條片嘅連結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就可以參考下。好，廢話就講完啦，係時候開鑊啦。鑊入邊我哋用大火將佢燒熱咗佢，就加1茶匙嘅油落去，然後就加大量嘅蒜頭同紅葱頭落去爆香。蒜頭呢度一定要放得多啊，咁先會夠香嘅。大概炒咗佢1分鐘左右啦，我哋就加埋燒肉落去，然後就要慢慢將燒肉嘅兩面煎香佢。當啲燒肉煎到啲油分釋出嘅時候，就可以加埋冬菇同埋啲燒肉一齊炒勻佢。再之後就加埋芫茜粒同埋青葱段落去一齊炒。如果你唔中意芫茜可以唔加嘅，同埋青葱段呢，其實應該咧差唔多炆好先加。我喺呢度呢就落早咗，咁大家就唔好學我啦。平時買燒肉嗰陣，佢一定會搭一個甜醬俾你嘅。咁我呢個時候就加埋落去一齊炆，因為個醬料入邊呢會有啲酒嘅，咁令個汁呢就更加香濃啲。如果大家唔中意，又或者唔想落嘅話，可以加1湯匙嘅紹興酒落去代替佢。甜醬同啲燒肉炒勻咗之後，我哋仲要加多少少五香粉落去。五香粉嘅味道咧好重要，會將整個煲嘅味道咧再提升嘅。之後我哋就加入少量嘅蠔油，同佢調節一下個味道。至於一個鹹味方面，我哋等燜完之後先作最後嘅調節。然後我哋就加入雞湯。雞湯我哋呢度要落多少少，因為枝竹本身都幾吸水嘅。之後我哋加埋枝竹落去，同佢一齊兜勻佢。喺呢度我唔記得咗提大家，加咗蠔油之後，其實都要加多少少糖落去，同佢平衡翻個味道噶。你可以見到我啲枝竹其實冇炸過嘅，一樣會炆到，不過佢就唔可以炆得太耐，而佢煮出嚟個質地就冇炸過啲咁煙韌，會比較軟滑一啲。當個汁料滾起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冚蓋，然後轉佢做中火，炆佢大概10分鐘。炆夠10分鐘之後，我哋就開返大火，將個汁煮返滾佢。依家呢，就係時候要調節下味道啦，覺得唔夠味嘅話，就不妨加多少少蠔油落去。然後我哋用粟粉水同佢埋芡。眼利嘅你一定見我換咗個鑊啦，冇錯，因為我熄咗機之後先發覺自己仲用緊2結鑊喎。2結鑊其實就唔適宜拎去炆嘢嘅，所以我就嗱臨咁樣換咗個不鏽鋼鑊落去繼續炆。大家唔好以為我煮衰咗，所以隔日再煮多兜啊！我冇咁有錢買咁多燒肉嚟整㗎。埋完芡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放喺一個燒熱咗嘅瓦煲入邊，等佢呢望落去更加吸引啲。有冇見到我啲枝竹炆到咁耐都冇爛到啊？所以呢，唔使一定要拎去炸嘅。枝竹火腩煲依家我哋就完成啦。枝竹火腩煲喺冬天食真係一流啊！特別你放喺一個手提式，平時打邊爐嗰啲 gas 爐上邊開住細火，一度咁樣興住佢嚟食，真係食完暖粒粒噶。我通少嘅枝竹火腩煲真係簡單易做，冇難度啦。
真係呵呵啫，記得試下。最後嘥多你30秒提提你，食材嘅份量已經寫咗出嚟啦，睇唔切嘅話就喺上述嘅網址重溫。要知道我啲食材用咩牌子嘅話，就睇睇呢個短片嘅 info。睇晒成條片都仲有嘢唔明嘅話，歡迎你嚟到我 Facebook 嘅專頁或者 YouTube 呢度留言俾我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短片，希望呢你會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仲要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。訂閱完之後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咁樣你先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